你坐低先，你跑位先。佢啊，你跑位先。生日啦！我生日喎，睇生日我落個度位先。誒唔係喎，有個攝影架喎，呢個係軒度位喎。阿軒度位，係咪啊？誒，佢相機使鬼度位咩？喂，嗰個蛋糕咁樣調翻轉係啊？係，企埋先，企埋先。要咁調翻轉先話咩啫？咁啊，見唔到個蛋糕有啊？你講俾我先，我跟住留翻位先啦，要翻嚟有個八一婆嚟，我知我睇晒佢哋睇晒先。一陣先啦，係啊，大哥欣賞下先啦，咁靚嘅蛋糕，你點解調翻身㗎？我咪知你係一個調翻轉個蛋糕，你喺度啦。唔係咁咪得咯，過嚟，過嚟，睇住冇氣嘅，睇前面啦。我哋呢啲高大嘅，你合立咧，你係啦，婆婆，係啦，企上去，企上去，企上去，好，企上去。攞低啦。嚟啊！係咪啊？近啲啊！1、2、3，過嚟張。你兩個企好。好，大家睇下見唔見到其他人先？見到，但係你應該喺前面啊，Amy，你咁高大係啦，咁樣啦。好溫馨啊！望住姐姐，望住姐姐。唔會。OK。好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出嚟唱歌啦，好，埋拍，插蠟燭，插蠟燭。唔得，大人插，你哋玩。炸隻蛋。開咪識唔識揀？唱歌啦，唱歌啦！唔係啊，插蠟燭啊！唔係點樣出啊？插蠟燭。係咯。唔係一上線。好。好，1、2、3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阿爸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係啊，你出，你撥鼻叫你出，係你出。唔係你喎，喂，一齊切，等，哇，等，有好四隻，哇，好啦，你哋真係狼啊，你哋好，唔該晒，開心到，好得姐姐會整㗎啦，等陣，我俾姐姐切，咁幫一婆啊，好，唔該晒，好，係咁意分咗就得㗎啦，一齊甩咗出嚟，唔使一人一嚿啊，10零廿有啲唔食嘅，有啲驚肥嘅。呢個俾婆婆先。係啦，哇，好得意喎呢個。呢個。抹住佢。擺埋落去。抹住佢俾佢玩啦。你㗎，俾佢玩，婆婆唔俾佢玩。玩啊！俾唔俾邊個玩？唔好俾我。尖不甩嗰度先。太波 figure。係啊。係喎，太波！我就見到呢個好得意啊。嚇！你要唔要啊？我唔要啊！成個煎筒唔，梗係唔要啦煎筒。邊個怕嘅？嚇！咩啊？梗係唔要。阿細細教嘅，細細教嘅。你教啊？我都冇。係。邊人？呢個唔係電筒嚟㗎。我呢個唔得咯。我問一問啫嘛。同你講笑咩？誒，快啲！哇，你哋未食阿伯喎，快啲食阿伯先，食阿伯喎。好啦，係阿伯好靚嘅日本線喎。好啦，食個壽包先，食個壽包先。哇！飆晒成啊！飆屎啊！唉，飆屎啊！屎物啊！飆屎啊！哇，到後邊。哇！飆晒啲屎落嚟邊，哇！飆晒啲屎出嚟，攞紙巾，推啲紙巾過嚟。快啲紙巾同啲紙巾。咩話？佢話咩啊？阿爸食緊。二叔教嘅，肯定係二叔教嘅食屎。喂，夠啦！阿爸食屎。喂，
哇，好核突啊！嗱，我罰你留堂嚇。冇㗎啦，係最緊要唔可以先生面前講。哦，爸爸教爸爸嘅。哦，爸爸教。呢個絕對符合佢爸爸嘅性格啊！原來係你食屎啊！哦，嗱，佢呢期成係咪？其他嘢我唔該晒，唔該。呢樣嘢真係絕對係。唔係，佢成日屈我啊佢。絕對符合你乜嘢啊？你唔得啊，好甜啊！呢個好甜嘅，大家都唔唔食得㗎。食㗎，嚇嘅你阿爸食。寫住咩啊？阿爸生日快樂咯！我近都好少炒，最緊係阿一定係啦。阿爺阿嫲，我炒得幾多？我想摸睇下。摸下就得，係啊，食就唔得。你話係冇得。朱古力醬係啊，都冇。你俾佢食一啖，佢肯定唔再食。朱古力但係好甜咯。俾佢咬一啖，佢一定唔會再。嗱，你咬一啖，係啊，我哋每人咬一啖。唔係啊，佢唔會㗎，好甜嘅，好唔好食㗎？會㗎，好狼㗎。哇！喂，得㗎，分出嚟啊！分出嚟，三期，分出嚟。你啱真係。你覺得食咗就好難㗎，係咪？呢啲係我俾個叉你，食啊！你攞咗咩啊？我攞邊人過嚟啊？好啦，食蛋糕啦，快啲！快啲！蛋糕啦！我攞叉先啊，唔先。你快啲食啦！嗱，你食係咁先食少少咯，唔好食咁多生日蛋糕。係啦，唔食呢個就算啦。咁你唔好講更加好，而家講到邊個你幫阿爸我哋幫人打波。喂，咁你去澳洲都幫阿爸做咯喎，打電話俾你，冇辦法啦，咪我要孭兩部機翻學。你見咗你嗰個電話唔使收，佢都冇。咩未來？但我要收啊！冇啦，佢即係講話政府供應中文咁好一啲，就係咁樣講完就唔好好靚啊！咩好啦？講完就輕鬆啲啦。哇，好得意啊！落翻去，等你代翻去幫你。咁唔好決定係咁講啫，講完咪算咯，仔。呢個袋做咩啊？阿爸個袋去做咩？阿爸個袋咧？最細嗰個。幾靚啊！成個傻婆喎。嗰條豬鏈咩豬鏈啊？你唔好計個壓力大唔大啦，你要生活就壓力大。咩條豬鏈啊？姑媽都蛋糕啊嘛，姨媽壓力大唔大啊？都大嘅。睇下都唔佢都癲係有啊。咗㗎，大體錢份我嗰個唔要得嘅。咩嚟㗎？嗰啲嗰啲係嗰啲公仔嚟嘅啫。點解啊？唔開心啊！唔開心㗎。人生唔係要開心。我你做一對但係冇錢就唔開心咯，真係。佢哋都未有過啊。係咪你食啦？你可唔可以俾啲時間？你食曬咩？你冇食曬。長期都係對住我個樣喎。係啊。係啊，你點咗佢啊？我嘅大姐真係大。食真有蛋黃。有蛋黃先靚喎。咁同食一個月餅有乜分別啊？係，你講得啱。